Good afternoon, Ms. Lusan Hong, Ms. Elizabeth Law, Mrs. Susan Chung, Ms. Irene Young, teachers and fellow schoolmates. We are the MCs for today's talk. I'm Creamy Wong of Class 6D, and this is Scarlett Kong of Class 6C. Welcome to this session of We Are Sacred Heart series, initiated by the SHCCAA Education Charitable Fund. A distinguished alumna is invited to each session to share with us her challenges in life, how she overcomes her struggles and failures, and how to have a meaningful goal and plan towards it. Today, we are very honored to have Ms. Lusan Hong with us. Ms. Hong has been the head of Budget and Tax Policy Unit in the Financial Secretary's Office since October 2024. She is a fellow Australian Chartered Accountant, a fellow Hong Kong Certified Public Accountant, and a Chartered Tax Advisor. Prior to joining the Hong Kong SAR government, Ms. Hong ran a tax consulting practice, providing tax, accounting, and business consultancy with experience gained in Australia, Hong Kong, and the US. She also served as an independent non-executive director and audit committee chair for companies listed in mainland China and Hong Kong. Ms. Hong was a founder member and past president of the Association for Women Accountants, Hong Kong. She also served as chairman for Chartered Accountants Australia and New Zealand Hong Kong Group and was an overseas director of its board. Additionally, she has served on numerous tribunals, boards, and committees for the Hong Kong SAR government, accounting bodies, and community organizations. Ms. Hong's contributions extend nationally. She was appointed as a member of the 13th Shandong Committee of the Chinese People's Political Consultative Conference Standing Committee and the 14th Beijing Women's Federation Executive Committee. She is currently a Hong Kong delegate of the All China Women's Federation. With her dedicated commitment and significant contributions, Ms. Hong is definitely a role model for students to take inspiration from. Today, we're also very honored to have Ms. Elizabeth Law as our host for today's program. Before the start of the session, may we invite Ms. Irene Young, our Vice Principal, to present a token of appreciation to Ms. Hong. Ms. Hong and Ms. Young, please. May we also invite Ms. Law and Mrs. Chung on stage to take a group photo. Ms. Law and Mrs. Chung, please. Thank you, Ms. Young and Mrs. Chung. Without further ado, let us pass the time to Ms. Hong and Ms. Law to share with us their valuable insights.大家好，好開心咧！今次又嚟同大家見面，我今次都有少少 surprise 啊，因為我哋今次係原來中四、中五、中六嘅同學都喺度喎，咁啊真係好開心！大家講聲 hi，同埋我哋線上嘅朋友咧，我哋都講聲 hi 先。咁咧就Lusan，我哋都好榮幸你今日喺度。我頭先聽同學讀咧，我發現原來我哋寫嘅時候咧，有一樣都係好重要嘅嘢漏咗。原來Lusan咧，亦都係我哋聖心救生會嘅前主席，係咪啊？多謝多謝Lusan嚇。晒 Elizabeth，係啊，咁多位同學大家好，線上嘅朋友大家好。我今日好開心
亦都係非常之感恩啦。我哋香港遇咗一個8年難得一遇嘅超級颱風，但係大家都別來無恙。咁今天再翻嚟學校有咁嘅機會咧，亦都要多謝救生會 ECF 嘅支持同埋邀請。希望可以同大家可以度過一個好愉快嘅1個小時。咁就希望大家都可以多啲交流，多啲分享啦。好啊，唔該晒Lucien。不如我哋開始之前啦，阿Lucien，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你自己咧？可以我想請問係咪 PowerPoint 可以啊？OK， 唔該。嗱，今日咧其實我預備咗少少題目嘅，有唔同嘅 sections 啦。咁喺唔同嘅範疇裏面，可能阿 Elizabeth 都會同我有啲大家互動下，咁亦都希望可以同學都有一啲互動嘅。咁好簡單介紹一下自己。雖然我知道咧，就Elizabeth 同我講，就係話大家同學可能好想知道政府係咩嘢。咁呢一個咧秘密咧就唔係真係秘密嚟嘅。不過呢個題材咧，我就會留翻後少少。咁我想先介紹下我自己咧，就等大家有少少認識之後，就會明白點解會入咗政府啦，好唔好啊？咁簡單介紹我自己啦。我自己係咩咧？我咧就冇秘密啦，即係包括埋年齡啊。咁所以咧喺呢度先同大家講就係我係1983年我嘅中五畢業。咁所以我2年前嚟參加一個畢業典禮嘅時候，我都破咗呢個秘密出嚟俾大家聽，就話我40年前喺呢一個科度畢業嘅。40年前係真係非常之不容易嘅。咁咧就但係40年嘅轉變係咩咧？咁我都好開心，即係大家見到我都哇咁樣，即係俾翻少少鼓勵我。咁所以都非常之開心。我其實簡單講呢度咧係一個2句嘅説話，就係我喺離開咗學校之後，我就去咗澳洲讀書工作，然後我又翻嚟香港，然後我又去過美國，又再工作，又再翻嚟香港。咁然後就再喺香港咧，就係發展我自己嘅事業嘅。咁所以咧，我係一個會計師啦，但係會計師最終咧，其實我係specialize 一個 tax，即係稅務顧問嘅角色。咁所以咧，喺下一個咧，你哋大家就會見到係一個 timeline 嚟嘅。我將我自己由84年開始到今天，講緊係40幾年㗎。呢40幾年咧，大概有幾個大嘅時間段同埋地區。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即係我都好感謝今次有咁嘅機會咧，將我自己嘅過去呢幾廿年咧，再重新整合過。咁我又發現咗一個少少嘅新發現喺度。咁嗱，簡單講，大家會睇到啦。84年到90年，我喺澳洲。我喺澳洲做咗咩咧？我就係完成咗我嘅大學畢業，亦都得到我嘅專業資格，作為一個專業嘅會計師 （Chartered Accountant）。咁喺90年嘅時候咧，我就選擇咗翻嚟香港。其實我喺90年之前咧，已經喺澳洲工作咗幾年㗎啦。我已經係有3年嘅工作經驗，然後先翻嚟香港。咁翻嚟香港亦都好好彩咧，就係喺香港亦都當時嘅經濟好好啦，咁就好容易揾到份工。咁我就喺90年到95年段咧，我就喺2個唔同嘅 international 嘅 accounting firm 工作。咁直至到95年尾。呢5年裏面咧，做完呢2個工作之後咧，喺第2個 firm 嗰度咧，佢就有個 secondment 嘅機會，咁就俾咗我去美國，我就去咗美國工作咗大概1年半嘅時間，咁都係做 tax 嘅嚇。咁挑戰一陣間先講，咁大家先留意呢個時間段。咁喺95年做到97年，喺香港回歸之前咧，我就回歸咗香港啦。咁咧，咁所以咧就係我係跟住香港一齊回歸，可以咁講。咁97年之後咧，我就一路喺香港發展我自己嘅事業，咁就一路到今天嚇。咁但係當中咧，亦都有個特別嘅時間咧，係18年。因為18年咧，其實喺97年到18年咧，我就由一個打工嘅人變咗一個所謂老闆，就係自己開咗一個consulting firm。咁所以由一個打工嘅到一個負責請人嘅人咧，嗰個中間嘅轉變都係幾大嘅。咁但係呢個過程之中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同經驗啦。咁然後喺18年嘅時候咧，我嗰個consulting firm 個 business 咧，我就將佢賣咗。咁由18年之後，我又做咗啲咩咧？我就變咗一個自由人啦。個自由人就係我係一個 independent 嘅 consultant 啦。咁但係同時間咧，亦都係
做多咗好多其他嘅工作啦，community service 啦，政府嘅 tribunal 啦，甚至乎係學校嘅讀董啦，上市公司嘅讀董啦，學校嘅校董啦，等等等等嘅唔同嘅崗位。咁所以18年之後咧，又係一個新嘅階段嚟。但係所有呢啲階段咧，其實都離唔開我呢一個 accounting 嘅 training 嘅。咁所以我喺整理呢一堆呢個 timeline 嘅時候咧，我嘅最大嘅感悟係咩咧？我就發現原來我嘅前半生就係受到西方嘅影響好緊要嘅。即係喺我18歲離開香港之後咧，其實澳洲啦，就算我翻嚟香港啦，再去美國啦，其實即係同我接觸嘅朋友咧，都會話：喂，呢個鬼妹嚟嘅。即係鬼妹嘅意思係咩咧？就係話你中意食西餐，你中意食麵包多過食飯。你中意講英文多過你英文流利過普通話廣東話。但係即係呢個鬼妹之中咧，我有個好處係咩咧？因為我係一路都係讀文科嘅。咁我喺離開學校之前，其實我係讀中國文學、中國歷史。我個中文其實咧係攞 A 嘅，即係所以咧，我要同大家講。咁所以咧，呢個鬼妹得嚟咧，啲中文又唔算太差嘅。OK，咁就只係少用，所以講得唔太流利嘅當時。咁就所以呢個影變，即係所以我自己整理翻呢啲資料嘅時候，我就會喺度諗，我好感恩我係讀文科，所以我嘅中文對中國文化有一啲認識啦。冇忘記我哋嘅中國文化，我哋嘅歷史點樣由來，即係香港點解會變到今天嘅香港啦。咁然後亦都係，但係又覺得好好嘅就係，因為嗰個西方嘅文化喺我好後生嘅時候就入咗我嘅生活嘅一部分，咁所以我亦都係即係好接受佢哋嘅文化。咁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獨特嘅一個位嚟嘅。即係變咗我係，我好似中西合璧都得喎咁樣。咁就我覺得對我哋香港亦都係，我會唔會係一個香港嘅好少好少嘅不過一個縮影咧？即係我變咗我將自己嘅定位係咩咧？係中西文化嘅橋梁，因為我對兩方面都有一部分嘅認識。我唔可以話好深入，但係起碼我會接受。係唔夠嘅，我會問點解。我身邊嘅人好怕我嘅，佢哋即係俾咗個花名我，叫我咩？大家知唔知啊？叫我做問題兒童，因為我好中意問問題。我一唔明我就問點解。咁我身邊嘅屋企人好怕我，你又問點解咧？你唔好問咁多點解咧。咁我唔明嘅就要問，問到咁我就會理解。我未必一定接受，但係我會理解。即係我未必一定係同意，但係我哋係和而不同啊嘛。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我覺得係即係值得鼓勵嘅，需要問問題咁樣。咁既然你講咗咁多問題啊，問題同我又問下你啦。咁你而家睇翻你以前嗱，你已經畢咗業40幾年啦，你覺得如果俾你翻去當時，你會唔會做翻同樣嘅選擇咧？會㗎。嗱，我又俾大家睇下下一個，下一個 slide 就即係多謝阿 Elizabeth 呢個問題。大家見到啊，唔好睇笑啊！我係做過好多唔同嘅工種嘅，由暑期工到我因為屋企嘅生意，我都有幫手。我做過咩咧？我做過 sales，我做過 receptionist，我甚至乎我做過捧餐，我喺工廠做過暑期工，然後我先正式步入我自己嘅 career as 一個 accountant。咁就 build up 咗做一個 tax consultant。後期頭先都有提過嘅，就係我又做過 director，又做過 consultant，又做過老闆，而家係做阿四。咁唔係應該話咧24小時做阿四，因為咧我係一個母親，就長時間24小時喺屋企做阿四。咁嗱，呢啲即係點解我會唔會重複做翻一樣嘢？我覺得會嘅，我亦都唔羞愧話俾大家聽我做過呢一啲嘢。點解需要羞愧咧？因為其實簡單講就係話，呢一啲工種喺我當時嗰個時段係我最好嘅選擇，亦都喺我個選擇裏面咧，俾到我一個唔同嘅經歷，豐富咗我嘅人生。咁所以你會諗下，點解你唔怕醜嘅？唔怕醜就細個練翻嚟嘅。你諗下，我得15、16歲嘅時候，就去幫屋企嘅鋪頭做售貨員。我哋當時喺置富上面有個文具鋪，咁即係比較資深嘅老師都認識我嘅。咁成日走上嚟就係放咗學之後我就坐喺上面咧，就負責看鋪。
真係即係，但係呢啲有啲咩好處咧？就係、有人問啊，我唔識嗰樣嘢，我就會去揾個答案俾佢。咁啊練到你幾樣嘢，唔怕醜啦，你要有禮貌啦。你點樣可以令到你個顧客好滿意咁行出呢個門口，唔好俾人鬧啦？咁呢個好緊要噶嘛，係咪？你話十問九唔應，或者問極你都唔知，我想同你買嚿擦紙膠，擦紙膠擺喺邊你都唔知嘅，或者邊隻好用啊？咁你又唔識得介紹，咁呢啲即係咪就係令到你而家開始知道啊，原來顧客嘅需求係咁樣。咁呢個係好好嘅一個 training 嚟嘅。你話喂，咁做工廠有咩好啊？嗱，當時咧我係唔係 sorry，我係應該係 year one，我係讀完第一年大學，我係冇翻嚟啊，即係當時係冇咁嘅條件話年年暑假翻嚟香港，喺澳洲嘅時候，咁我就留低咗。咁啊2個月3個月嘅暑假可以做啲乜嘢？咁當時又唔叻，又未 qualify，即係淨係得一對手，咁我可以做得啲咩咧？就真係做勞力啦嚇。咁去到個工廠嘅時候，嗰個老闆我好記得，佢就問我：你識得做咩？我話除咗坐喺架車衣機之前，我咩都可以做。因為我細個有個經歷就好百厭嘅，就自己俾個車衣機拮親隻手。咁我話我就做唔到呢樣嘢㗎啦，冇辦法幫手。呢個 garment factory，我係擔抬，我有嘅係氣力，我係夠年青。咁我話需要幫我手，咁佢都好錫我，因為體諒你係一個女仔。咁咧就你唔需要擔，唔需要抬，不過你需要幫手做包裝。所以我而家搬屋好叻嘅。即係點樣連嗰啲膠紙、啲封箱啊，點樣將佢拆咗，然後好快脆擺晒落架嗰啲咧，嗰啲 organizing power 就係喺呢度咁樣學翻，真係嘅。所以即係唔好睇小任何一個工種，我亦都好真係好感恩我有咁嘅機會嚇，咁所以我係冇後悔過我嘅經歷 so far。咁嗱，你講咗好多係你做過嘅嘢，影響你嘅人生啦。咁你覺得喺聖心嘅教育裏邊，有冇啲乜嘢影響你人生咧？我覺得絕對有㗎啦。喺呢個 table 度，其實我都 list 收咗出嚟嘅。聖心我哋好好嘅就係、老師好鼓勵嘅，即係通常係讚賞型嘅，唔係責罵型嘅。咁呢樣嘢都會即係大家會學懂咗點樣對人，即係有個包容心，即係自己未必係最叻嗰個。另外一樣嘢就係謙虛。我唔係最叻啊嘛，但係我又想識喎。咁你有咩辦法？一定要謙虛，謙虛求學，即係包容啲比你冇咁叻嘅人。咁你先可以大家有個團隊精神做到嘢。咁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緊要嘅 trace 嚟嘅。呢啲聖心嘅精神咧，即係大家千祈唔好話刻苦耐勞啦。頭先如果冇呢樣嘢，冇呢個精神，我做唔到頭先我講嘅工種，係咪？捧餐，我話俾你聽，嗰碟餸你一個人捧住嗰個碟係 serve 14、15、6個人嘅時候，好重、好熱，係辛苦嘅。即係去到而家，你話啊，你啲5、6、7傷，啲腰骨啊、膊頭啊，有冇傷咧？我相信有。但係即係喺當時，你係會覺得值得嘅。我擺到呢碟餸落去個台面嗰度，啲人就會好高興啦，碟餸好味啊，各樣各樣嘢。咁所以即係呢一啲都係聖心訓練出嚟嘅精神。咁所以我都好感恩我哋嘅母校俾到我咁樣嘅訓練。係啊，好好啊，我都好同意呢個啊。我諗我哋個個離開聖心咁耐咧，我哋都知道，即係母校係影響我哋真係好多好多嘅咁樣嚇。咁咧，因為我個班主任都喺度啊。頭先有啲同學唔知道，我想講講咧，Mrs. Chung 係我當年喺聖心嘅時候，我 Form 5、Form 6嘅班主任嚟嘅。咁去到今日，我哋都有繼續聯絡，又繼續喺度嘅咁樣啦。咁啊，所以其實每個老師、每個同學對我哋影響都好大嗬。冇錯啊！我要補充多一句咧，其實聖心即係除咗俾我哋呢一啲刻苦耐勞嘅咧，最緊要就係我哋係積極面對任何挑戰，呢個係好緊要。積極面對，即係唔會因為話我哋廣告有陣時都會睇到點解個天咁對我嘅咁，即係我哋唔會問呢個問題，我哋只會話今日個天真係唔係幾好。呢樣嘢咧，我亦都要即係好多謝我中4、5嘅中文老師阿馮月華老師。馮老師咧真係俾我一個啟蒙，我到今天我都記得佢講嘅一句説話。
佢話我哋講嘢咧，即係呢個就係中華文化加個內涵嗰個包容心。即係佢嗰陣時講笑咁講，佢話你對住一個好醜樣嘅人，你唔會同佢講喂，點解你咁醜樣？即係呢咁樣講咧係好，其實你可能係無心之失，或者你可能係講笑，大家屬同學，但係咧聽嗰個人個接受咧係會有個影響。所以佢亦都教識咗我哋，即係講嘢。誒，你今日係咪有啲咩唔開心？有啲咩情況啊？即係將心比己，將自己嗰個説話擺喺聽者嘅身上，咁你就會再思考你點樣去講呢一句説話。咁呢一個我覺得真係好感謝馮老師同我講。我呢句説話同好多同學講過，同好多身邊嘅朋友講過，甚至乎同我屋企嘅小朋友都係咁講。即係希望咧，就係大家都會用一個將心比己嘅態度去同我哋身邊嘅人去相處，咁你就會嗰個溝通係會順暢好多嘅，即係大家亦都會容易接受嘅。係啊，係啊，好好。我都想加句，馮老師當時都係我嘅老師嚟嘅，咁啊，好啊。咁嗱，阿 Lucinda，你頭先講咗好多咧，係關於你自己你學到嘅嘢。咁我哋都好奇怪，我諗亦都好多人老師啊或者同學都可能會問嘅。你原本係一個會計師嚟㗎嘛？咁點解你會走咗入去政府裏邊做？同埋你已經而家究竟喺政府裏邊做啲乜嘢嘅咧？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多謝你啊！呢個問題就係點解入政府？其實的而且確係嘅。去到24年之前咧，我都好非常之滿意自己參與嘅唔同嘅工作。咁尤其是係23、24年參與咗2間央企，做咗佢哋嘅獨董，咁更加帶我去多睇好多唔同嘅項目啦。咁嗰2間企業嘅業務係做能源嘅，即係你唔會想象得到，即係一個女仔咩都唔識咁走去睇油田啊，走去睇礦場啊，即係呢個煤礦啊，咁好神奇嘅經歷嚟嘅。咁點解政府咧？頭先如果大家同學有留意到，我有提過一句就係喺18年之後，我其實係有啲轉變咗嘅。咁18年其實香港亦都係有一個比較艱難嘅時期啦。咁當時其實大家都好着急啊，點解香港會變成咁樣咧？香港嘅社會出現咗啲咩問題咧？香港嘅經濟又有啲咩事故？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咁作為專業人士，我哋其實Elizabeth 啊，或者我哋好多其他同行啊、師姐啊，都會一碰頭嘅時候，大家都會問呢啲問題。咁當時亦都好好咧，就係我有一啲渠道，咁我就會寫一啲發聲，即係我可能會寫下報紙，將自己一啲嘅愚見咧就係抒發下出嚟。咁咧就好與唔好我都寫下，即係當時可能有啲人就會冇咁夠膽寫，好老實講，即係就話政府你冇理由做到咁樣嘅喎，咁我都照寫，即係喂你真係冇理由做到咁樣嘅喎，咁即係睇到你覺得喂有啲正常人都唔會咁樣諗法，正常人都唔會咁做嘅，點解你會咁做咧？咁我都會寫，咁都好開心就係身邊有啲朋友咧，佢哋原來喺方方面面唔同嘅場合都會睇到我啲文章，咁就會俾翻一啲 feedback 我，喂你寫得好好喎，咁我好開心嘅，即係好自豪啊！點解自己寫到啲嘢有人聽、有人睇、有人認同，好緊要。但係咁又點咧？但係仍然改變唔到個事實。咁於是乎咧，我就咁啱咁巧，亦都有個機緣巧合，有個崗位係用得着我嘅職業，用得着我嘅專長。咁於是乎我就做咗個決定啦。我決定係咩咧？與其去講，不如去做。咁大家會話：喂，你好蠢喎！你放棄咗好多嘢，你去做。亦都好，即係可能有啲同學坊間有聽過政府，即係唔好啦。咁即係坊間真係有啲人會咁樣講。咁亦都有好多人會覺得我要放棄好多嘢入去政府喎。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可能係上天俾我嘅一個時機，真係咁啱呢個時機喺我自己嚟講，我係有放棄，但係我嘅放棄同我嘅得着可能更好咧。我哋唔知道，但係我有咁嘅機會，點解我唔去接受呢個挑戰咧？
如果我係可以做到，哪怕我只係做到一小步，呢個小步如果我唔加入去嘅話，可能連呢小步都行唔到。咁所以咧，我就接受咗呢一個機會，咁我就加入咗政府啦。咁啊，當然加入政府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咁啊，亦都係真係一個新挑戰。因為雖然我係做過好多唔同嘅工種，我亦都有參與過一啲委員會啊，或者係頭先講過有啲政協啊、婦聯一啲比較大嘅政府層面嘅一啲工作啦。咁但係始終同真正喺政府部門入面做嘢，同政府部門嘅同事合作係一個新挑戰。咁所以係唔係好難嘅咧？我難，我覺得所有嘢都係 relative 嘅。咩叫難呢？我叫你煮餐飯，我相信阿姨囉都嗌難，係咪？因為平時唔做開嘅嘢啊嘛。咁唔做開嘅嘢，你會覺得係難。咁係咪難？我哋就唔做咧？喺我嘅字典裏面咧，我就唔 take no for an answer。難，我要諗個辦法點樣拆散佢、拆細佢，逐件逐件去做。唔係容易，但係可以有進步。咁我就會用咁樣嘅態度去挑戰，去面對呢個挑戰，去處理我面對嘅困難。咁我覺得呢一個就係我自己俾自己嘅使命。喺我喺有機會仲喺政府做嘅呢一段時間裏面，我就會用一個咁樣嘅態度去處理我面對嘅問題。好啊，咁你究竟你而家入咗去啦，咁你做啲乜嘢咧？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咁可以嗱，我做啲咩咧？我個 title 就好先，我係咪應該啊？What do I do？係啦，我做啲咩咧？我個 title 咧就係兩部分嘅 budget 同 tax policy。咁啊，頭先大家都聽到咧，我係 accountant，咁所以 tax 係我嘅專長嚟嘅。budget 好老實講唔係我專長，因為咧 tax 咧就比較少做 budget 嘅。好老實講，知唔知乜嘢係 budget 先？同學知唔知咩係 budget 啊？大家有冇留意咧？年初大概2月，每年嘅2月咧，我哋都會有財政司司長咧就宣導一個乜嘢啊？財政預算案。呢個 budget 就係嗰個財政預算案啦，即係整個政府運作部門係到底佢點樣去將佢嘅資源分配。咁呢個就係個 budget 啦。咁嗱。頭先都講啦，咁budget 分兩大類啦。咁但係 budget 其實唔係一個獨善其身嘅 standalone exercise 嚟嘅，佢唔係自己做，即係唔係一個大公司，就係我想出年賺幾多錢，我於是乎要請幾多人，我於是乎嗰個賺錢嗰個利潤要幾多，就唔係淨係咁簡單。因為喺政府嘅架構裏面咧，我哋要顧及到社會方方面面嘅要求，我哋亦都要顧及到底呢一個政府。我哋香港社會個收入來源係乜嘢？咁我哋要平衡翻呢兩件事，去將我哋嘅資源分配好。而家大家可能有聽到，即係近期嘅新聞講好多，尤其是啱啱早前宣讀咗嘅施政報告啦，行政長官佢宣讀咗嘅施政報告入面，將香港嘅前景都即係描畫得都幾清楚，話俾大家聽，我哋要發展。我哋要發展咩行業？我哋要發展咩地區？我哋要點樣將香港嘅經濟動力去推動？咁點樣做？唔係佢齋噏噶嘛，真係好老實講，唔係即係我用大家通俗啲嘅語言，就係唔係齋托嘅嚇。咁就真係要將成件事攤開，將我哋嘅資源真係要擺晒出嚟，點樣去擺好呢啲資源去配合佢嘅施政嘅政策？佢嘅理念，然後將成件事做咗出嚟。即係我簡單講就係等於我哋要喺屋企煮一碟餸，我唔知道煮咩嘢嘅時候，我點知我要幾多錢呢？我到底係就咁買嚿豬肉啊，定係我要去買罐鮑魚？咁你都要知道自己袋裏面有幾多資源，你先知道你煮到嗰碟係九大簋啊，定係梅菜肉餅。簡單講就係咁啦。咁所以政府都係，不過嗰個 scale 就大好多。咁同埋我哋自己煮餐飯，可能一家人一家4口咁坐喺度食嘅啫。但係政府要照顧嘅係700幾萬人嘅人口，700幾萬人，你同同學同再隔離個同學，再隔離個同學，嗰個要求都會有少少唔同。你要多啲鹽，佢要少啲糖；你要多啲水分，佢又唔中意有汁嘅，係咪啊？個個人嘅口味唔同嘅，
個個人嘅要求都唔同嘅。咁我哋點樣可以將佢做得好咧？呢個係一個真係一個好高難度、好高技巧嘅一個程序嚟嘅。咁我做嘅咧就係兩方面啦，即係除咗 budget 之外咧，我仲有個 tax policy 啦。咁點解要係 tax policy？tax policy 即係稅務政策。咁我頭先講過咧，就係有我哋要推動經濟。咁稅務其實我哋好多時都聽到香港有個咩優勢？香港有個優勢就係低稅率、低稅制、簡單稅制。咁即係話我哋將呢一啲去配合好，去吸引一啲新嘅動力嚟支持香港，支持香港發展，支持到香港發展。同學畢咗業之後先有工做。咁同學即係對於未來，你會喺我哋嘅經濟、我哋嘅社會入面，喺方方面面都會有唔同嘅參與噶嘛。咁所以我哋其實一路係做緊係向前行嘅工作。咁稅務就係我哋支持呢一樣嘢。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大概我嘅工作範圍啦。嗱，咁其實咧我後邊係有預備咗一啲budget 裏面一啲比較深入少少嘅內容。我唔知今日係啊，不如而家好講簡單同我哋分享下。嗱，各位同學，你哋知唔知道政府嘅錢用喺邊度啊？大部分喺邊度收到啊？我哋好多時就話喂，政府應該俾呢啲，政府點解呢啲唔資助我哋啊？咁樣咁嗱，今日你當你自己財政司，你哋知唔知我哋香港啲錢向邊度嚟啊？用喺邊咧？阿 Lucien，你可唔可以簡單啲話俾我哋聽啊？好嗱，咁咧呢一個睇下先嚇。嗱，呢一個我即係分兩分鐘解釋一下，就好快脆。呢一個咧就係大家，我想俾大家一個定心丸，就係可能喺財政預算案一出嘅時候咧，大家聽到最大嗰兩個字係咩？赤字。哇！而家政府冇錢點算啊？咁樣咁咧，我想先講一講政府係會有一個叫做經營帳，一個非經營帳，非經營嘅赤字同經營嘅赤字。簡單係咩比喻咧？即係話，如果同事或者我哋有朋友出嚟打工，我每個月出糧，嗰個就係我哋嘅所謂叫經營。OK，你收咗出咗個人工，跟住你去買餸，你去食飯，你去行街，你去睇戲。咁呢個就係我哋日常生活會做嘅嘢，嗰個叫經營帳。政府一樣啦，佢有經常性嘅收入，例如我哋嘅稅收啦，咁然後我哋有經常性嘅支出啦。咁即係譬如我哋嘅公立醫院啊，我哋有好多行政啊，我哋嘅社福機構啊，好多呢個人工啊，或者幫埋呢個學校喎，係咪啊？係啦我哋個咁就咁學校講啦都係政府俾冇錯啦錢啊。係啦，咁我哋有政府資助嘅一啲恒常性嘅嘢，嗰啲就係叫做我哋嘅經營帳目。咁所以呢啲收入同呢啲支出咧，而家係出現咗個赤字嘅，即係話咩啊？我哋嘅稅收係咪我哋啲人俾得唔夠稅，定係我哋收得太平咧？嗱，咁呢啲都係一啲問題嚟嘅。OK，咁調翻轉頭啦，我哋嘅行政支出係咪又過高啊？係咪我哋請得太多人啊？呢啲成日都聽到嘅問題嚟嘅。咁我哋係咪處理緊？點樣處理？可以點樣更好嘅處理？咁呢一啲咧就係我哋所謂嘅經營啦。咁然後非經營有咩嚟啊？嗱，大家都睇到啦，打風兩日出邊嘅路基本上我哋冇好似其他地區咁街道成河。即係啲水唔走，啲渠務仲係塞晒，然後咧就或者有好多冧山泥啊，好多即係出唔到街啊，或者我哋啲路出現咗問題。咁香港好好嘅就係我哋嘅政務好好啦，我哋嘅路保持得好好。另外就係我哋嘅基建發展啦，我哋要修橋補路。以前我細個嘅時候，由我屋企住喺西營盤去呢一個沙田咧，係一日遊嚟嘅，因為當時係冇呢個海底隧道，當時係要去北角，架車要坐船過海，然後再揸車上去。當時係冇地鐵，我好記得我細個嘅時候係成日聽住嗰支歌仔唱咩啊？地鐵圍住你建造，即係當時係未有地鐵嘅。更加唔好講話高鐵添啦。咁所以你諗下，由嗰個年代發展到今天，嗰啲錢喺邊度嚟？都係政府一步一步將大家嘅生活一路改善，一路方便，一路提升。咁呢啲基建咧就係我哋嘅，因為呢啲唔係
建係唔係日日都要建噶嘛嚇？咁建咗之後要做嘅係維修，咁所以呢啲我哋就叫非經營啦。咁非經營而家我哋係大興土木起緊北部都會區，咁所以點解嗰個非經營赤字咧就會更加大啦？咁呢度咧我就暫時俾咗咁多資料先啦。咁下一幅圖咧，可能大家會更加感興趣嘅咧，就係比較切身啲啦。呢一個咧就係真正睇到我哋嘅收入來源係咩嘢啊？我哋主要稅收有兩大部分，三大部分應該話，一個就係我哋喺香港嘅公司啦，喺香港企業咧，佢賺咗錢要喺香港交稅，嗰個叫做企業利得稅。OK，profit tax 係我哋稅收嘅最大部分。另一部分就係打工嘅人啦，你嘅人工高咗咁多嘅時候咧，亦都係要交稅。咁呢個係我哋嘅社會責任。咁所以交咗稅嗰個叫 salary tax 薪俸稅。咁仲有一樣嘢係咩咧？而家大家都話聽到出邊我哋嗰個金融行情好好喎，我哋嘅股市好好喎。咁股市中間咧，我哋都有一個叫做印花稅，即係嗰個交易買賣嘅時候我哋會收。咁所以呢三個就係我哋嘅三大主要來源啦。咁但係如果大家睇翻橙色嗰邊係咩啊？橙色嘅嗰邊就係我哋嘅支出啦。個支出係咩啊？我哋有三大項目，最大政府嘅支出。第一係乜嘢？有冇人估到？或者有冇人可以睇到啊？估下有冇人估到？你估答案已在手大嘅支出係乜嘢咧？你估到你想估啊舉手啊！有冇同學想估有冇同學下？雖然個背脊嗰度有講，我已經講咗係橙色嗰邊。大家留意下橙色最大個圈係咩？後邊嗰位同學係後邊有同學醫療。冇錯啦。醫療係佔政府最大嘅支出。醫療咁有冇人估到第二個啊？第二係乜嘢啊？有冇人知道第二大嘅開支係乜嘢啊？呢度有，呢度有，有同學係係啦，係社會福利 social welfare。第三咧前邊有位同學，housing緊要，不過未係第三。第三有冇人？呢邊有冇同學啊？第三大嘅支出係乜嘢啊？同你哋息息相關。好多人舉手啊！即刻冇錯啦，係教育。嗱，我哋三大支出：醫療、社福同埋教育。咁大家會睇到呢個真係好同社會有關，因為醫療係乜嘢？醫療係無論你係年紀長嘅定係年紀小嘅，由 BB 到老都要啊！冇錯啦，只要你有需要，我哋就要有所應，有所求就必有所應。所以醫療係政府最大嘅開支。OK，我哋有公立醫院，我哋嘅醫院補貼非常之好。咁所以點解而家要做緊一個醫療改革咧？就係睇下點樣可以做得更好。因為我哋人口係老化緊嘅，咁即係話咧，老人家嗰個對醫療嗰個需要咧係更加大，即係比起我哋年輕嘅，我哋年輕嘅，咁我哋都當我哋係年輕。咁咧就可能嘅需求相對冇咁大，或者我哋係有能力嘅，咁亦都對公共醫療嘅系統嗰個需求冇咁大嚇。咁但係醫療係最大。咁第二係社福。社福大家要諗下啦，即係社福係乜嘢咧？就係老弱傷殘，即係年紀大嘅，我哋有津貼，我哋有生果金，弱勢社群，我哋都有補貼，殘疾人士，我哋一樣有福利。咁所以呢幾樣嘢就造成咗我哋嘅社福嗰個壓力，亦都係飆升緊嘅。咁跟住兩個 slide 咧，我就好快咁跳啦。其實呢兩個咧係同頭先嗰個橙色綠色一樣，只不過我將24、25年同25、26年排咗落嚟，大家會睇到我哋嘅收入係有所增加嘅。咁所以咧，對於個赤字嚟講就係有所幫助啦。咁如果係支出嘅話咧，支出亦都會睇到，雖然我哋有赤字，但係我哋喺需求方面有冇減少啊？係冇㗎。大家睇下藍色嗰邊係咪高過高過隔離嗰行啊？藍色係25、26年，即係話政府無論係幾艱難，都唔會 cut 咗對大家嘅幫助。
對有需要人士嘅幫助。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即係好想帶俾大家去明了一下政府嗰個 budget，同埋我哋點樣去認清楚所謂赤字嘅問題啦。咁當然赤字都係要解決嘅，錢從何來咧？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即係內部我哋好多啦，咁亦都市面上好多嘅專業人士都俾好多嘅意見啦。咁譬如我哋會有發債啦，咁大家會唔會驚？喂，我借錢喎，我真係唔中意爭人錢嘅喎。咁但係俾少資料大家咧，就係香港嗰個借貸即係發債嘅情況係咩咧？我哋嘅債同我哋嘅 GDP 嘅比例，人均收入嗰個中文係咩啊？Gross Domestic Product。講翻英文啦，我諗我同學知啊。 GDP 嗰個 ratio 咧，現金係9%。我哋就算話遲啲要擴大，都係去到大概12%至16%嘅水平。好似有啲年國家係超過100%。冇錯啦，我正我哋係想講9%嘅啫。係啦，即係就算我哋加大1倍咧，都係講緊去到大概12至16%。新加坡我哋嘅鄰居就係已經去到近乎100。我哋有其他國家，譬如日本、譬如南韓、譬如英國、譬如美國，呢啲都係近乎100或者超過100嘅。嚇，咁所以咧，其實香港嗰個借貸比率咧係非常非常之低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亦都想即係喺呢一度向大家即係傳遞嘅一個訊息啦嚇。咁嗱，頭先講咗好多係 budget 啦，咁我咧就想用多30秒好快脆嘅時間咧，俾大家睇下。sorry 啊，咁多咗呢一個 tax policy。tax policy 頭先我提咗啦，我哋要支持經濟嘅。咁經濟有咩發展啊？咁好快脆講下，我哋而家去推緊3中心1高地。3中心係咩中心啊？國際金融中心、國際貿易中心、國際呢個 logistic centre，OK，即係物流中心。物流中心嘅意思即係話我哋會推動航空同埋海運，係即係要走出去嘅。咁所以咧，我哋推緊係呢3個中心，所以我哋嘅政策咧係亦都係圍繞住呢一啲中心嘅發展，去推動一啲譬如低稅制啊，或者優惠稅率嘅一啲政策，去支持佢哋。咁呢個咧就係稅務 tax policy 嗰邊嘅支持啦，咁樣。好，唔該晒。阿廖生頭先講咗嗰幾樣3個重點，大家同學又可以諗下喎，睇下你將來規劃嘅時候有啲咩嘢可以利用知道呢個消息會去做啲乜嘢咧？咁大家之後啊可以去思考下，好嘛？好啦，咁啊而家咧，我想問阿廖生一個比較刁鑽啲嘅問題啊，因為好多人會聽見，喂，你又去過外國，又去過咩？咁嗱，我誒聽到知道，正話介紹大家都知道啊。阿廖生就係山東省第13屆嘅山東省政協港區代表，亦係第14屆嘅北京婦女聯合會、中華全國婦女聯合會個香港代表。喂，咁你喺外國受過，你正話都話咧，人哋就你樣樣諗都係英文啊、外國啊咁，點解突然間又會去做呢啲喺內地做咁多呢啲咧？你覺得同佢哋合作好唔好啊？或者你點解會接受？同埋你覺得對你有啲乜嘢幫助或者影響到你嘅咧？好嘅，多謝 Elizabeth。嗱，呢個問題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有趣嘅，即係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其實喺13年先正真係再重新認識祖國。13年，如果大家頭先睇翻嗰個 timeline 咧，就係我自己 run 緊我個 consulting business 嘅時候，咁有啲時間就出咗去參與多咗唔同嘅會啦。咁亦都阿 Elizabeth 都好好，亦都係其中一個會咧，就係跟住佢去咗北京。咁然後咧，再從此之後咧，我亦都有機會去參與咗其他嘅一啲考察團。咁的而且確係嘅，當初一參加，哇，入內地好緊張。即係以前嘅信息係咩啊？會拐帶啦，會周街搶嘢啦，衞生條件非常差啦，人身安全好多好多嘅呢啲咁樣嘅疑慮。咁所以會唔會又講錯嘢捉咗你嘅？係啦，係好驚㗎。我呢樣我唔擔心，因為我唔識講普通話嘅當時。咁所以咧，
我入到去咧，其實我係一個啞巴，但係我係一個海綿。啞巴係因為我講佢哋聽唔明，但係佢哋講我可能聽到大概50%左右。真係唔係好叻㗎嗰陣時，即係雖然話啊國家開放喎，我去學下普通話，但係始終用係唔多，咁所以咧聽勉強，即係佢如果唔係講得太捲利啊，唔係太地道嘅話咧，還可以。即係如果唔係咧，佢再同我講多兩句咧，我就穿崩㗎啦，即係真係溝通唔到。咁咧就但係我話點解我係海綿咧？因為我唔認識呢個地方。等同我去非洲一樣啫嘛，我唔認識呢個地方，咁我去做咩咧？我唔係去到就係我去做皇帝，我要人服侍，我要所有嘢等同我坐喺呢度咁乾淨企理。我去到其實我係去觀察，我去睇下有咩唔同。你要先要了解有咩唔同，你先要知道嗰個地方，你先有個選擇權。你中唔中意呢個地方？你接唔接受呢個地方？你認唔認同呢個地方？係咪？即係全世界角落都係咁樣。咁既然我有咁嘅機會可以參加咁樣嘅考察，我又去睇下發生咩事。咁咧就因為我其實有少少，因為有個背景咧，就係當年我喺其中一個 accounting firm，咁就國家開放，佢哋要派同事上去開北京 office，咁就話有咩同事願意離開香港去北京。呢個係講緊大概係91年嘅時間，當時咧係要俾 hardship allowance 大家去嘅。你可以想象嗰當時嘅環境係幾惡劣啊！咁咧我就膽粗粗我舉手喎，但係我話我唔忿氣係咩咧？唔揀我，唔揀我係因為咩咧？唔係因為我唔夠好，係因為我係女仔，而當時嘅環境實在太惡劣，佢哋唔敢派女仔上去。結果就成 team 男仔就上晒去啦。咁係咪好激氣咧？即係唔係能力問題，係因為性別歧視喎。咁咧就真係有少少激氣嘅。咁但係我話唔緊要啊。咁終於去到10幾年嘅時候，我有咁嘅機會，我就用呢啲機會自己再上去睇下發展到底係咩嘅發展，到底可以點樣發展？我有咩能力可以幫到佢哋，定係我有咩嘢可以喺嗰度學翻嚟？咁好彩就係喺參與呢啲考察團裏邊咧，又開始咗另外一道門俾我，就係俾我參與咗頭先講嘅婦聯啊、政協啊。咁其實佢哋亦都即係內地咧，亦都係好希望有唔同嘅朋友。我頭先提過4個字，就係和而不同。佢好希望亦都喺你身上學到佢哋見唔到嘅嘢，或者佢哋唔認識嘅嘢。咁所以佢哋係好接受唔同背景嘅同朋友，只要你唔係入嚟搞事，你係有建設性嘅建議，佢哋都會好接受、好樂意、好願意同你去交流溝通。咁我就係喺咁嘅情況底下，第一次我好記得係北京市婦聯首先做過邀請，喺14年嘅時候，咁我收到個電話就話，我哋好希望邀請你係北京市婦聯，你有冇興趣參與？咁我都問號，問號係咩咧？要我做啲咩㗎？我嘅 commitment 係咩啊？我可以貢獻啲乜嘢？呢個係最緊要，因為呢啲嗱，所有呢啲職責係冇收入嘅，係要用自己時間，甚至乎可能要用自己嘅錢飛上去開會啊，各樣嘢嘅。即係你要願意，所以佢哋都唔係監人奶後，你唔願意佢就為難你，亦都冇咁嘅，係你情我願嘅。咁佢去邀請，咁我覺得邀請我會接受，我會認為就好似我開初講嘅一個挑戰。我唔認識呢樣嘢啊嘛，我想識佢啊嘛，咁我咪接受呢個挑戰咯。但係我亦都同時間好擔心就係，因為我個語言唔好，咁我點樣同你哋溝通啊？我講嘅嘢點樣會明啊？咁就所以由嗰陣時開始，將自己嘅普通話要提升，將自己嘅中文以前真係有一段好相當長嘅時間冇寫，要學識寫返。唔單止要學識寫中文，仲要學識寫簡體中文，仲要學識打。即係越嚟越長，咁你唔係就咁寫得切，你寫咗人哋都未必識睇，咁你就開始要識打，咁就係逐步逐步將自己嘅 skillset 要提升。咁我覺得喺呢個過程裏面咧，係一個好好嘅得着嚟嘅。咁嗱，呢度頭先阿 Elizabeth 提咗咧，我都順便即係去後邊2個 slides 俾大家睇一下，就係
我到底有啲咩嘅喺呢個位嗰度，即係有啲咩嘅得着啦，好唔好啊？係啊，喂嗱，不過你講之前，嗯大家睇唔睇到呢三幅圖畫？呢三幅相有啲乜嘢特別咧？睇唔睇到啊？有冇人想嘗試下睇下，估下呢三幅相有啲咩特別先？估唔估到啊？有啲咩或者唔係特別，有啲咩 common 嘅咧？有啲乜嘢係 common 嘅？係有同學舉手，係啦，好全部都淨係得 send 一個係女嘅。冇錯啦，呢位同學好聰明啊！嗱，呢三幅相我點解即係覺得都係幾有意義咧？同埋點解我頭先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嗰個 topic 係 East Miss West 咧，我一開初嘅時候都有講咧，人哋當咗我鬼妹，但係其實我內籠亦係一個好即係好中國下嘅中國人嚟嘅啦。咁咧就咁我喺呢一度咧就係想帶出一樣嘢，就係雖然呢三幅相都係我係唯一一個女性，甚至乎我可能係唯一一個亞洲人、中國人。咁但係咧，呢度俾我嘅考驗係咩咧？你會唔會因為自己係少數而唔放棄咗自己可以發揮嘅機會咧？係唔會嘅。譬如喺第一張相，嗰張係我喺 CA 都講緊廿幾年前，我作為香港嘅代表去做佢哋嘅 Overseas Sport Director，咁我係2個月就要飛落去澳洲一次去同佢哋開會。咁開會嘅時候，當然全部都係鬼佬。咁開會嘅時候，其實都仲有個別2位係女性嚟嘅，但係女性都係佔少數。咁鬼佬嘅特徵係咩咧？身材高大過你。聲音雄中過你，咁你講嘢英文流利過你，快過你。當你喺呢啲咁樣嘅嗱，我用一個惡劣環境去 describe 佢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哇，我會 feel inferior，會驚㗎，真係會有少少怯場。咁你就要去克服自己呢個 inferiority。我點樣去克服佢？而明明我睇到啲嘢係佢哋睇唔到嘅，我點樣將我個信息可以正面地傳達俾佢哋咧？咁呢一個係一個挑戰嚟嘅。咁但係我好開心嘅就係喺呢一個 board meeting 入面咧，最後提出咗我話當時香港同埋國家係發展得好蓬勃啦。我話澳洲作為一個領頭人之一喺呢個行業入面。點解唔做多啲嘢啊？點解唔去國內發展？點解唔向外發展呢？咁其實我都係俾緊一個機會澳洲嘅朋友，佢哋嘅經濟發展。但係我就知道喺海外有一個更好嘅 market for 佢哋。咁所以到最後，而家今天有一個 alliance 出現咗啦，就叫做 Global Accounting Alliance。呢個就係我哋當時提出。而最後佢哋做咗，咁呢個 Global Accounting Alliance 係包括咗所有世界各地嘅 CA Association、Chartered Accountants 嘅 Association，包括咩咧？加拿大啦、英國啦、紐西蘭啦、南非啦、香港啦、美國都好似係嘅，GAA 好似係 GAA 係啦，係啊，同埋好似 China 都有嘅。我唔係好 sure China。不過遲下開會啦，所以我哋可以冇再錯 check 真冇錯啦。咁所以咧，其實真係好開心一樣嘢，就係雖然係少數，但係我有提出嗱。中間嗰張亦都係好經典嘅。點解咧？中間嗰張咧，其實係我喺中國石油天然氣有限公司做佢哋獨董嘅時候，我咧就佔咗3個條件。嗰3個條件係咩？女性、會計師、香港人，3合1。咁咧，所以之後咧要揾個 replacement 咧都相當困難嘅，即係你要符合到呢3個條件，然後要去北京開會。咁咧，我好記得我嘅第一次開會嘅經歷係咩咧？佢哋又拍我，我又拍佢哋，因為佢哋俾個咁厚嘅 file 我，係3個，然後係3天之前俾咁厚，仲要嗰個 file 係全部簡體字，全部中文，但係係 accounting 嘅 financial statement 嚟嘅。咁咧，你要睇晒先開會喎。咁於是乎我睇咩咧？我哋即係同學就會知咩叫薯條啊，貼嗰啲一條條嗰啲紙仔咧，我就貼到成個 file 都係啦。一睇到有啲咩覺得有用嘅嘢，貼張紙落去先，提下自己係咩嚟先。
咁我拎住一個貼滿薯條嘅花，我行入去開會嘅時候都嚇佢哋一驚，即係冇，即係嚟細細聲講就係冇乜董事咁認真，係會隔2張紙就貼一個薯條喺度嘅。因為人哋嗱唔係話佢哋唔認真，而係人哋嗰個 knowledge 可能比我強，即係佢哋可能係對中文嘅認識係比我深啦，對個行業嘅認識比我深啦。咁再加埋佢哋對個語言就冇我咁驚啦。咁所以咧就喺呢啲咁嘅情況底下咧，我就貼晒呢啲嘢去提示自己開會嘅時候要點樣講，要做啲咩嘢。咁咧，我甚至乎喺其中一個董事會嘅時候，我提出咗一樣咩啊？我話我哋而家講緊 ESG，我話 ESG 其實係有3個英文字嘅。ESG 係咩啊？係 environmental、social 同埋 governance 3合一組成嘅一個要求嚟嘅。咁我話石油公司，你哋好着重個 E 字，即係環保，但係你唔記得咗個 S 字同個 G 字喎。我話你睇下你呢個 board 入面得一個女人喎，咁好似唔係好平均喎。咁即係佢哋都嚇一跳。咁咧就，但係呢個就係一個新思維俾佢哋咯。因為佢哋係冇呢個思維，所以喺可控嘅情況底下，你提出一啲新嘅意見俾佢哋咧，佢哋係好樂意接受嘅。咁最後一張當然啦，就係我頭先都講啦，喺個油田入面咧，就係大家都會見到啦。咁所以大家都會，即係我都會覺得，哇，係我自己係一個開眼界嘅認識嚟嘅，係啊。咁咧嗱，好快脆入去後面嗰個啦。我知道時間唔多啦，咁所以咧，我會越講越短嘅啦。好嗱，後邊呢一張咧，其實問嗱，後面呢一張咧，對其實就答翻頭係啦先 Elizabeth 嘅問題嘅。啦，呢幾張咧，其實好簡單講下，就係通過婦聯嘅網絡，通過政協嘅網絡，我帶咗同學去做交流，我帶咗專業人士，包括會計師、律師去咗考察，去擴闊佢哋嘅經濟網絡，係商業網絡。咁第3張咧，就係我其實喺香港，不過咧係有一個好好嘅機會，我入咗一個英基嘅小學，做咗佢哋嘅校董。咁咧就係用我喺其他嘅國內嘅網絡咧，亦都係將一啲中華文化嘅知識咧，係滲咗落去英基小學呢一度。咁佢哋嘅校長亦都好接受啊，佢哋會慶祝中秋節啊、春節啊、各樣其他嘢。咁我覺得當然相係唔止咁多嘅，咁不過我覺得呢啲係比較經典嘅，亦都好想帶出嚟俾同學去即係同同學分享一下咁樣咯。好啊，咁嗱，頭先咧，阿 Lucien 就講咗好多，有包括有香港有佢舊陣時喺內地，亦有包括喺內地啊做咗啲咩啦。咁我哋因為時間嘅問題咧，我又想代阿 Lucien 問下大家先咯喎嚇。咁啊，俾阿 Lucien 有少少時間休息下，可以飲下水。咁阿 Lucien 講咗咁多啦，我哋係香港嘅需要，香港嘅未嘅發展啦。咁大家覺得喺經濟或者稅務方面，或者喺香港嘅未來發展方面，大家有冇想有啲咩提出？有冇啲咩建議啊？有冇啲咩建議先？如果有咧，你哋就請舉手。或者如果大家會唔會有啲咩題目要想問下 Lucien 嘅咧？咁樣。係咪講咗好多？大家唔敢問定係咩咧？有咩嘢即刻問？係後邊有一條題目啦，麻煩俾個咪佢。Test. Good afternoon, esteemed guests, teachers and students. 咁Miss Hong，我想問下咧，咁我哋都知道中國大陸有好多城市啊，即係例如話上海啊、深圳啊，佢哋都喺呢個 economic 嘅 strength 不停嘅方面不停咁進步啦。咁我想問下喺呢一個national strategy 嘅方面入面咧，咁我想問下香港咧係有啲乜嘢係唔能夠被取代嘅優點咧？同埋想問下 Budget and Tax Policy Unit 咧，究竟係做啲乜嘢去強化呢一個優點咧？Thank you。
好，多謝呢位同學嘅問題嚇，問得非常之好。香港有咩優點？其實香港嘅優點好多嘅。但係最突出嘅咧，就係大家都可能留意到最近有幾個公佈啦，香港嘅自由度 No.1，香港嘅 tax policy No.1。OK，香港嘅 competitiveness 咧係非常之大嘅，同埋因為香港係一個自由港嚟嘅，我哋關稅嘅時候打緊周圍各地打緊關稅戰，香港嘅關稅係零關稅，即係話我哋係絕對鼓勵自由貿易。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香港要用好呢個優勢，國內嘅地方係冇嘅。國內而家如果大家有留意新聞嘅話，美國同中國嘅關稅講緊幾多個 percent 啊？講緊起碼10幾至30，甚至乎有啲特別嘅項目係再高啲添，係咪？咁所以我哋就算嗰啲地方點樣開放都好咧，佢哋嘅貨幣政策係唔係可以自由進出咧？呢啲都係香港有嘅優勢，而佢哋係有所限制嘅。咁所以喺香港裏邊，我哋點樣可以保留呢一啲咧？呢一個優勢係絕對需要保留嘅。咁至於 budget and tax policy，我哋點樣去支持咧？呢個主要就會係兩大範疇咧。頭先 budget 就係講我哋點樣將我哋嘅資源好好咁分配好，去支持呢啲政策。咁 tax policy 咧就係我哋要用我哋更加發揮好我哋嘅稅務優惠，或者我哋嘅稅例會唔會係因為過時？因為我哋香港好多法例咧，其實都係盤古初開一路遺留落嚟嘅，由英國時代到今天，到我哋而家香港特區，其實我哋有好多法例咧係需要 update，有好多咧係我哋以前因為喺種種環境原因制定咗嘅一啲政策，其實係可能係需要與時並進。咁我哋點樣將佢提升好？咁呢個就係我哋 tax policy unit，特別喺 tax 嗰個範疇嗰度咧，係我哋要負責嘅，需要做嘅，就係將呢啲政策 align 好，將佢配合好，令到香港即係唔好做咗一個絆腳石。我哋要去配合佢，去支持佢，去推動佢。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嗰個目的嚟㗎啦。好嘛，多謝同學。係有冇啊？嗰邊有一個。多謝你嘅 sharing 啦，咁都聽到你話你去過澳洲讀書、美國工作咁樣啦，咁樣其實你去咗外國生活之後咧，都知道佢哋可能對同我哋嘅價值觀可能有好大分別，會唔會對我哋 Sacred Heart 嘅 quality，即係例如 charity、humility 有啲咩改變咗嘅諗法，或者有咩改變咧？Thank you。多謝呢位同學嘅發問嚇。其實我覺得每個地方都有佢嘅優點同缺點嘅。咁我哋去每一個地方咧，就係取長寫短。人哋有咩好處，我哋要學。我哋有啲咩唔好處，我哋要改。咁佢哋有啲咩唔好處，就唔好盲目崇洋。即係唔係所有嘢澳洲都係好嘅，唔係所有嘢香港都優越過人哋。雖然我哋頭先都講我哋有好多 No.1，但係我哋係勝而不驕。敗不餒嘅，係咪？咁所以我哋要知道我哋點樣去將佢哋配合好，將好處發揚光大。一個好經典嘅例子就係喺我喺澳洲讀書嘅時代，有一天我去坐火車嘅時候，後邊喺埲牆嗰度有人寫咗 Asians out，好難堪嘅，即係我仲要企喺佢下面，因為冇位坐，我仲要企正喺佢下邊兩個字嘅下邊，你諗下幾難堪啊！自己係個 Asian，擺明就係排華啦，係咪？但係第二天我再坐翻同一卡火車嘅時候，我又好好笑喎，因為 out 字後面有人加多咗一個字落去，有冇人估到係咩字 Standing outstanding。 ？Exactly，就係將一件唔係幾靚嘅事咧，變咗做一件幾美麗嘅事，就係變咗 Asians outstanding。咁我又好自豪咁企喺佢下邊，係咪？同一個 location，同一個卡，但係你睇個事物就唔同咗啦。咁所以所有事都有兩邊嘅。咁我覺得即係大家一定要用個正面正向嘅心態去處理呢啲事情。所以對於 charity，對於 community 咧，唔會因為係我去咗嗰個國家而對呢一度嗰個責任減少。或者係我要貶低自己去捧高人哋，亦都唔會。但係當然要即係知己知彼啦，知道自己嘅短處，點樣可以去取長寫短，去做得更好，明天會更進步咁樣咯，好嘛？仲有冇同學？我哋收多一個問題啊，好嘛？
咁多謝 Miss Hong 嘅分享啦，咁我都好享受。咁我想問就係，我哋大家都知道而家 AI 都好盛行啦，發展得好快。咁我想聽下就係可能你對 AI 對於有可能 tax 同 budget 嘅睇法，同埋佢會有可能對社會嘅影響。Thank you。好，thank you 你嘅問題嚇，問得非常之好啊，好合時宜。我今年嘅 budget 咧，其實我都提過，大家記住4個英文字母，一個係 NM，另外2個就係 AI。NM 就係 Northern Metropolis，即係北部都會區。AI 就係 AI 嘅發展啦。咁 AI 咧，其實大家真係千祈唔好怕咗佢，但係咧要用好佢，因為 AI 嘅發展咧，日後咧，我睇過一個好短嘅 video 視頻咧，我又覺得佢哋講得好好嘅，即係喺第一次工業革命嘅時候，喺我哋由以前要行路去地方嘅時候，有人發明咗車，但係發明咗部車之後，會唔會因為咁樣你唔行路咧？唔會，只不過你將去嘅地方縮短咗個時間，將個距離拉近咗。到後期有人發明咗飛機，將你再跨遠多一步。咁但係會唔會因為咁樣你唔識行路？唔會。咁 AI 一樣，大家要唔好覺得我被 AI 取替掉，千祈唔好咁諗，而係你要點樣 master AI，點樣用好 AI。所以喺你哋呢一個學習階段裏面咧，一定要強化點樣將 AI 去輔助自己，將佢賦能俾自己。去提升你可以發揮，因為你哋嘅發揮嘅空間應該比我哋呢個年代係更加高、更加遠、更加大。咁所以咧係用好 AI 去做呢樣嘢。咁啊記住就係唔係被佢取代，因為咧佢永遠有啲嘢係你做唔到嘅。佢點樣打關鬥幾叻都好，佢點樣跳舞幾叻都好，都唔會夠我哋嘅舞蹈團叻嘅嚇。我自己都係有跳舞，咁所以咧即係所以記住 AI 係唔會取代到人類。但係佢一定係可以輔助到你去一個更遠嘅地方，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應該點樣去對待 AI 嘅一個態度。咁同埋當中一定係包括翻我哋嘅 integrity 啦嚇，我哋係點樣用好 AI 所提供嘅資料，同埋最緊一樣嘢就係唔好盲目信，即係我哋成日好多時咧以前我哋就有講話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但係千祈咧就唔好 let your finger do the walking。自己去 walk， 因為咧唔好盡信。我真係試過咧，我去 test AI， 我去某一個 AI 軟件度問佢一個問題，佢答到我似層層嘅喎，我都差啲信咗佢喎，係講一條法例嘅。咁咧我就望下，咦，我好似睇過某一啲資料，佢講嘅嘢都好似喎。點知我再去睇翻佢 po 嗰條法例咧，我揾唔到。咁我又問佢話：你喺邊個版本嘅法例揾出嚟？因為即係法例都有 revise 噶嘛。我係會，咦，佢會唔會係 call 咗個舊例咧？咁啊，都俾個機會佢啦，問下佢啦，邊個 version 嘅版本啊？佢再似層層，再 call 多次話俾我聽，邊條 section 第幾章第幾節就揾到呢個答案。我揾齊咁多個版本都揾唔到佢，我就第3次再 challenge 佢。你到底喺邊度邊一個 link？你可唔可以提供個 link 俾我去揾你揾到嘅嘢？佢就終於同我 say sorry 嘅，對唔住啦，我可能有少少錯誤演繹。嗱，AI 真係會咁，所以咧大家同學一定要記住，網上嘅嘢咧唔係 seeing is believing，seeing is not necessarily believing。今天 OK，但係網上見到我嘅朋友的而且確係我嚟嘅。OK，今日係坐喺度嚇，係咪啊？真係即係有咁樣嘅個案，所以大家要抱住一個懷疑心去 vet 呢一啲資料，即係大家要真係要去 challenge 佢。所以點解我話 AI 唔一定，即係一定唔會叻過人，因為我哋識得去懷疑佢。你唔懷疑佢，你就唔會教精佢，係你喺度教緊佢，唔係佢教緊你。咁所以記住呢一樣嘢，好唔好啊？仲有冇其他嘅問題？我後邊。Hello，Miss Hong，多謝你嘅 sharing 啦。咁我就留意到你哋話政府嘅 tax policy 咧，就會專注喺發展我哋嘅金融啦、科研、貿易同埋物流嘅，就話會提供啲稅務優惠稅。咁我就想問政府係點樣喺提供呢啲優惠稅同埋面對我哋嘅財政赤字採取一個平衡嘅？多謝。
好多謝你啊！呢個非常之好啊！我哋有冇多1個小時啊？請問嗱，咁咧就因為呢個題目好廣啊，咁我只可以好簡短咁俾少少資料大家。tax 的而且確係要取個平衡嘅。可以俾大家一個分享啦。我哋上一次做財政預算案嘅時候，即係都係真係碰到一個難處，赤字點解決？自不然要提升收入，但係我哋觀察到嘅係咩啊？市面有好多小商店，我哋會大家見到，市面真係唔係好暢旺喎，人流唔係好高喎。咁我會唔會因為咁樣有赤字嘅情況底下，我要加稅？加稅的而且確會即刻減少我個赤字，但係大家會唔會想？唔係一個最理想嘅處理方法，係咪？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內部亦都做咗一個平衡，所以結果我哋係決定係冇加稅。咁大家會明白，即係所以大家唔好一面倒淨係鬧，喂，赤住你唔解決，我解決好容易嘅啫。因為稅只有2嘢，我一係就係加大個稅基，一係就加高個稅率。加高嘅稅率就喺現有交緊稅嘅人入面，原本交緊10%變咗去交15%，好容易。咁但係抵唔抵啊？如果佢交緊稅，你唔係交緊稅嘅話，交稅嗰個咪越嚟越辛苦咯。冇交稅嗰個咪冇乜所謂咯，係嘛？但係社會福利佢仍然享用緊，醫療佢仍然享用緊，咁係唔係公平咧？未必。但係如果我要擴闊嘅稅基，要人人交，譬如市面有人講，我哋係咪應該要引入增值稅或者銷售稅？人人有份，永不落空。你買包牛奶，你要貢獻2毫子；你買卷廁紙，你要貢獻3蚊。諸如此類，諸如此類。咁我又 hit 到另外一個問題啦。弱勢社群點處理啊？我明明俾緊社會福利佢，唔通我再俾多200蚊佢去交呢個稅咩？我要豁免咩類型嘅人呢？我要點樣去處理咧？都係一個難題嚟。所以你要取捨嘅時候，唔係，所以點解我頭先其中一句就係話唔可以淨係齋講，你真係要落手做，你先明白個難處喺邊度，痛點喺邊度，點樣做好個平衡去處理呢個問題。咁所以咧，呢一個 tax policy 咧，我哋就係真係要平衡好。每一次有一個點子嘅改變嘅話，我哋都會計好清楚受影響嘅群眾同帶來嘅收益係咪成正比？我哋希望係影響面最少，但係收益最大。所以早2年出現咗個咩嘢啊？高收入人士要交多1% 稅。咁所以係真係能者多付咁解啦。呢個就係我哋嘅政策。好啦，唔該晒 Lucien。嗱，喺我哋結束之前咧，因為我知道我哋已經超咗時啦，但係阿 Lucien，你最後有冇啲咩嘢同我哋今日嘅同學講咧？我好似唔係，哎呀，穿咗煲添。呢張先。喺我揾我啲相嘅過程之中咧，我有個習慣嘅，我見到一啲好嘅句子啊，好嘅題材咧，我就會自己收輯起嘅。咁呢個咧係我幾年前嘅一個日曆，一個分享嚟嘅。咁我就儲起咗佢。咁我揾相嘅時候就啱啱俾我揾到佢出嚟。我覺得阿松先生呢幾句説話係寫得好好嘅。昨天已逝，明天是迷，面對今朝，盡力而為。昨天做得好唔好，已經過咗啦。我眷戀昨天我嘅成功，今天未必有用。我幾傷心我昨天嘅失敗，今天我仍然係要努力去行嘅。所以昨天係點樣呢？唔緊要，我哋放下佢，學習佢，從中得到益處之後，明天我再去擔心我聽日唔夠米，冇用嘅。我今日要努力去賺到嘅錢，我聽日就一定有飽飯食。所以我今天一定要做好，努力而為。OK，呢一個就係我好希望同大家分享嘅。咁點樣可以努力而為呢？3個字，我哋嘅校訓。呢個校訓，我覺得係真係非常之好嘅。咁啱，即係天氣亦都俾到我一個啟示咧，就係無論係風平浪靜定係風高浪急，大家都唔好即係稍安毋躁，應該話大家都真係要無畏無懼，係懷住我哋聖心嘅精神，就係面對我哋嘅所有。咁咧就希望大家可以係活出當下，活出彩虹。咁今日嘅分享就
到今日好啊，多謝廖生啊！請大家同我哋一齊多謝阿廖生，好多謝你。